今時今日，人在香港，如果要嘗試一啲外國領先嘅 AI，例如 OpenAI 嘅 ChatGPT 或者 Google 嘅 Gemini，一般我哋都需要透過 VPN，否則就會出現好似呢啲咁嘅畫面。有啲朋友仔經常都會問我，話佢哋間唔中用下，有冇辦法唔買 VPN 都用到呢？市面上確實有為數唔少打住免費 VPN 旗號招來嘅服務，但係佢哋嘅安全性、穩定性都良莠不齊，確實好難令我放心推薦俾朋友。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呢個方案，經過60日親身嘅測試，結果係既免費、安全又方便嘅，甚至令我考慮 cut 咗我目前用緊嗰個 NordVPN。個人覺得每個香港人嘅電腦都應該裝返一個旁下身。記得睇到片尾，裡面仲有好多小工具，令到成個過程既高效又順暢。歡迎嚟到利民科技學習頻道。呢個頻道主要係以最貼地、最 layman 嘅角度去分享一啲有用嘅科技小應用、小貼士。跟住落嚟會有一段吹水嘢。如果你日理萬機，又唔想聽咁多背景資料嘅，直接跳去07分27秒開始你嘅 set up 就 OK。唔知道大家平時係用開啲乜嘢瀏覽器上網嘅呢？我估大部分嘅人都可能會用 Google 嘅 Chrome 咯、Firefox 啦，蘋果嘅用戶可能會用佢內置嘅 Safari 啦，而 Windows 嘅好大機會都會用翻佢 Microsoft 個 Edge 咯。而我作為 IT 老鬼咧，時時都會試一啲唔同嘅瀏覽器嘅，從最 OG 嘅 Opera 啦，新啲嘅有 Arc 啦，然後結合咗加密貨幣生態嘅 Brave 啦。曾經好一段時間，我係以 Brave 作為我嘅主要瀏覽器，因為透過睇佢嘅廣告都可以賺取佢哋嘅 BAT 嘅加密貨幣。喺4月初嘅時候咧，我就睇到一段科技新聞，關於一個瀏覽器整合咗 Proton 嘅 VPN 嘅，就係呢一段新聞啦。咁瀏覽器整合 VPN 服務咧，佢唔係第一個。早前提到嘅 Opera 同埋 Brave 咧，佢哋都有整合唔同嘅 VPN 服務。Brave 嘅 VPN 唔係免費，需要俾錢嘅。而 Opera 咁我親身試過，個速度係慢到唔係好合理嘅。而今次整合呢間叫 Proton 嘅 VPN 公司咧，係一間相當有信用同優質嘅 VPN 公司嚟嘅。出於好奇，我就去睇下呢個瀏覽器係咩料啦。開始講呢個瀏覽器之前咧，我哋先介紹下 Proton 呢間公司先。Proton 係一間2014年喺瑞士成立嘅公司，佢係由一班歐洲核子研究組織嘅科學家成立嘅。聯合創始人兼 CEO 咧係一個台灣人，佢哋成立公司嘅其中一個願景就係要改善互聯網嘅私隱同埋數碼自由。起始嘅基金咧係透過眾籌獲得嘅50萬美金，而後面佢哋為咗增加公眾對佢哋嘅信任度，亦都喺瑞士成立咗一個非牟利嘅基金會，用嚟管理呢間公司嘅。佢哋嘅產品除咗 VPN 之外咧，仲有email 嘅服務啦，亦都有一啲類似 Google Drive 嘅儲存服務啦，同埋一個 Password Manager 用嚟管理儲存你嘅 password 嘅。如果大家未有密碼管理工具，強烈建議大家可以試用呢一個 Proton Plus， 都係免費嘅。而為咗大眾對佢哋嘅信心同埋透明度，佢哋都將 VPN 產品開源，而佢哋嘅 VPN 服務咧，喺咁多年喺各種唔同嘅評測裏邊咧，都係喺前列嘅位置嘅，同大家見到熟口熟面嗰啲 VPN 商業服務咧係冇太大分別嘅。而最重要嘅係佢哋嘅免費 VPN 服務咧係唔限流量嘅，唔似好多標榜免費嘅都係每個月得返個10 G 5 G。用完之後就要俾錢。由於我對呢間公司嘅背景比較熟悉，令我好奇佢係會同一間點樣嘅瀏覽器公司合作呢？講返呢個瀏覽器係由一家挪威嘅公司喺2014年開發嘅，佢哋嘅創辦人之一係呢位冰島人，佢亦都係 Opera 瀏覽器嘅創始人之一。根據網上嘅資料咧，佢喺2011年由於同 Opera 嘅管理團隊意見唔同，所以就離開 Opera 創辦咗呢間公司。呢位 CEO 兼創辦人咧，佢
英文名我就唔識讀啦，但係佢有個中文名叫譚詠文嘅。咁佢哋公司其中一個宗旨咧，都係保障私隱咯。可能係因為有共同理念嘅原因，高台先至會同佢哋合作。而剛剛提到嘅 Opera 咧，目前已經係俾一間中國嘅科技投資公司叫昆侖天工收購咗噶啦。呢個瀏覽器咧係基於 Chromium 開發嘅，再加上自己啲獨有嘅功能咯。Chromium 呢個 project 咧係由 Google 主導。大家可能唔知道咧，市面上好大部分嘅瀏覽器都係基於 Chromium 作為佢哋嘅開發基礎，其中包括 Microsoft 嘅 Edge，仲有剛剛提到嘅 Opera，佢近年都已經放棄咗佢哋開發咗好多年嘅系統，亦改用咗 Chromium 作為基礎重新開發㗎啦。呢個做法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直接用到 Google Chrome Web Store 嘅 extension。即係話佢可以好大程度增加自己嘅功能，係透過第三方嘅 Chrome extension 增加嘅。直至2024年底咧，據講有超過14萬個呢啲 extension 可以下載嘅。基於呢個咁新嘅組合，我決定由4月中開始進行一個為期2個月嘅測試，用呢個瀏覽器加 Proton 嘅 VPN 作為個主要嘅瀏覽器，其中包括睇大量嘅 YouTube 影片。同埋做各種各樣嘅 AI 系統測試，直以了解呢個組合嘅各種利弊。Miradi 瀏覽器最初嘅定位咧係一個俾所謂 Power User 用嘅瀏覽器，佢提供咗好多唔同嘅個人化功能，基本上你可以話每一個設定都可以改動嘅。咁另一個特點就係話佢唔似其他瀏覽器咁，需要透過第三方嘅應用先可以實現呢個防止追蹤同埋防廣告嘅功能。而係佢一開始已經內置咗呢種功能㗎啦。呢度係一啲佢嘅功能啦，我哋稍後會講嘅。咁呢個瀏覽器目前為止咧係支援各大平台啦，包括電腦版啦、手機或者係車載上面嘅平板嘅一啲設備嘅。咁呢就係佢哋合作嘅廠商啦。當大家下載裝完個瀏覽器之後咧，就係一個咁嘅畫面啦。你會見到佢有一啲預設咗嘅，佢叫快速撥號，其實就係一啲 link 去唔同嘅網站啦。咁你見到佢係首頁啦，有啲購物同埋旅遊咁樣咯。呢啲就係佢其中一個廣告收入來源嚟嘅。咁我都好奇一個瀏覽器，如果佢唔係個人資料，佢係點樣生存咧？咁據佢哋官方宣稱咧，佢哋嘅收入有3個來源嘅。其中一個就係呢幾個預設咗嘅廣告啦，搜尋引擎嗰個預設啦，亦都係有收入嘅。大家可能唔知，譬如Firefox 嗰啲咧 ，Google 每年係俾大量嘅錢佢擺喺佢嘅預設瀏覽器嘅位置嘅。而 Miradi 佢喺官方都宣稱佢都有擺 Google 落去嘅，我哋睇翻呢度搜尋，但係 Google 唔係佢哋嘅客戶嚟嘅，我俾錢佢。但係因為大部分用戶咧都會用 Google，所以佢就擺咗落去方便大家嘅啫。而另一個收入來源咧，佢哋係接受捐款嘅。佢呢個 idea 係值得支持嘅，咁都會有人去捐款咯。好啦，簡單介紹下呢個瀏覽器嘅 UI 先。正如我啱啱講過咧，呢個瀏覽器所有嘅設定都可以改嘅，呢個只係個預設啫。咁成個界面最重要嘅就係左下角呢個齒輪啦，就係嗰個所謂設定嘅位置啦。去到呢度咧，你見到係好多嘢都可以設定嘅。咁我睇全部啦，就去睇咯，每個設定，譬如用咩文字啦、語言啦，呢個登入帳號稍後講。外觀啦，你可以用唔同嘅主題啦，又或者你可以喺第二度揾唔同嘅主題，佢哋有一個主題嘅 store 俾你去揾嘅。另外佢會有幾個功能啦，譬如呢個快捷鍵啦，佢亦都有 mouse 嗰個所謂手勢啦，撳住嗰個右鍵向下就開新頁啦。譬如刪嘅就係呢個 L 型啦，同佢試下嘅，我咁樣咯。向下佢又會開個新頁出嚟咯，佢又要刪咗佢嘅，咁佢又會刪咗佢咯。咁另一個重要嘅嘢就係喺右上角呢個位置啦。咁呢度咧，係用嚟管理你嘅設定檔。咁你可以用唔同嘅 profile 嚟分開你嘅工作啦、私人生活啦，或者唔同嘅目的嘅。亦都如果你同屋企人啊共用一部電腦咧，你都可以透過呢個 profile manager 建立唔同嘅 profile，咁大家就可以儲翻自己嘅 bookmark 啊，其他啲資料喺度啦。但係咧呢個 profile 咧就冇用
冇得用 password 嚟保護嘅，即係話如果大家都用呢部電腦咧，咁就會開到其他嘅 profile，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唔係幾好嘅地方，大家要考慮一下啦。當你建立咗個 profile 之後咧，我建議大家最好就係建立一個 Mirardi 嘅賬戶。呢個賬戶唔係必要嘅，正如你用 Google Chrome 嘅時候唔一定需要一個 Google 嘅account，但係如果你需要同步資料去唔同嘅電腦，或者用嚟登入 VPN 嘅話咧，呢個 account 就好方便啦。建立呢個 account 亦都係相當簡單嘅，就喺呢位揀建立賬戶咯，入翻一個名只需要唔重複就得噶啦。下一步就要入個密碼啦，然後同意儲存註冊，跟住佢就會 send 咗個密碼俾你啦，我呢個入翻啦，好就可以啟用賬號噶啦。跟住咧，佢就需要你整一個所謂加密嘅密碼。咁呢個加密密碼係咩嚟嘅咧？就係話你當係一條加密嘅鎖匙啦。你嘅資料喺上傳去佢哋嘅雲之前咧，佢就會用呢個密碼加密咗佢。咁到他朝有一日喺第二部機要下載翻呢啲資料嘅時候咧，你就需要入翻呢個密碼，解密翻啲資料，先至可以錄得翻嗰部新機度嘅。所以呢個密碼咧，千祈唔好唔見或者唔記得。若果唔係咧，你就攞唔翻啲資料噶啦。咁你當然可以備份翻個。跟住落嚟就係講呢個影片嘅重頭戲 VPN 啦。由於佢已經整合咗個 VPN 咧，所以個步驟係相當簡單嘅。你只需要喺設定呢度私隱和安全性啟用呢個 VPN，咁你就會見到呢度出現咗呢個 VPN 嘅 icon 啦。刪咗佢，撳呢度，然後你用翻，因為你已經有咗嗰個 Mirardi 嗰個 account 啦，你可以用呢一個 login，因為佢哋係整合咗嘅，你用佢呢個 account 就可以 login 噶啦。另一個做法就係話，你可以去 Proton VPN，然後就申請呢一個 VPN，申請呢個 free 嘅 account，你就可以用呢個 Proton 嘅 account login 都得嘅。如果你唔想開一個 Mirardi 嘅 account 嘅話，咁我因為已經開咗啦，我撳呢個掣就入翻嚟呢個 account，好 login，咁我儲低佢啦，咁佢就會可以自動連接到 Proton 噶啦。OK，login 咗啦，你喺呢度裝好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撳連接。有一樣嘢需要講翻嘅就係 Proton VPN 雖然係好好用同埋無限流量嘅，但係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你唔可以自己選擇駁去邊一個國家，而係由系統決定駁你去最快嗰個國家。根據2個月嘅經驗咧，一般情況佢會駁去日本嘅，其次就係美國同荷蘭。有一次奇奇怪怪就駁咗我去羅馬尼亞啦，咁你撳接駁，今日駁咗去荷蘭啦。咁如果你唔滿意咧，你隔一段時間斷咗佢再駁咧，睇下係咪翻日本。日本係最快㗎。咁駁完之後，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嗰個 IP 咯。你見到喺荷蘭嚟，好，我斷開佢先，係斷咗啦。依家就會喺香港咯。咁我哋試下睇下去 ChatGPT，去唔到 Gemini，去唔到。咁駁翻佢先，又係得唔得？用啲 Google 嘅，sign in 就入到去啦。好，咁就入得翻去啦，可以用啦。睇下 ChatGPT，佢都可以用佢個免費版本啦。唔 login 嘅時候咧，佢可以有個免費版本，你都可以 create 一個 free 嘅 account，就多啲功能咯，可以記低啲記錄咯。趁呢個時候，我哋都睇下 YouTube 個效果係點樣。YouTube 呢個效果係冇問題嘅，4K 嘅呢個，我哋教係 4K 4K 影片 load 一陣佢都係順暢嘅。我哋睇翻個 stat 先，荷蘭就稍微慢少少嘅，咁就有呢個數咯。咁你可以睇 YouTube 4K 會有少少慢啲啲啦，呢個就必然噶啦。用 VPN 都會有呢個問題嘅啦。跟住落嚟就係講第二個重要嘅功能啦，就係封鎖、追蹤同埋廣告攔截啦。咁呢個功能咧喺邊度設置嘅咧？就去翻 set up 呢度，都係揀翻私隱同埋安全性。去到底你見到呢個封鎖、追蹤器同埋廣告呢個位，佢預設咧就係不追蹤、不封鎖嘅。咁你可以直接搞封鎖、追蹤器同埋廣告。兩個都做晒佢，做完之後咧，因為其實佢都係對一啲名單嘅呢種所謂封鎖，咁我就管理翻嗰個名單嘅來源。By default 咧，佢只係開咗一個啫，得高一個啫。我建議開埋呢一個封鎖追蹤器嘅來源，同埋喺廣告呢度咧
開埋中文呢兩隻，佢就會自動 update 噶啦。你見翻 update 到7月1號。當你設定完咧，佢就會自動生效，幫你攔住廣告同埋啲追蹤器噶啦。但係要留意翻咧，有部分嘅網站咧，如果你落咗呢兩個設定咧，佢係用唔到嘅。其中一個比較我有注意到嘅就係881903，你會見到佢明確寫明係做唔到呢樣嘢。如果你唔將佢加入白名單嘅話，咁我哋要點做咧？我哋就要將佢呢個 domain 啦，881903呢個 domain 喺設定呢度去翻私隱及安全性，喺例外呢度加翻落去，加翻個 domain 落，咁就要揀不封鎖佢。呢個我試過咧，你只可以不封鎖佢。你唔可以揀其中一個，而另一個就係 Facebook 咧，佢就你可以揀封鎖佢追蹤器嘅，但係就唔可以封鎖廣告。咁你要試啦，如果你第一次試，你淨係揀呢個，佢唔得嘅，你咪揀呢個咯。咁都要逐個試嘅啦。OK， 做完試一試佢，OK，佢就可以用啦。咁其實官方亦都有一啲所謂嘅提議咧，就係你可以將一啲你相信嘅網站加入個 whitelist 度，好處就係令到你成日相信嘅網站，佢可以賺到廣告錢咯。咁呢個視乎你個人需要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睇翻有啲乜嘢係被攔截咗嘅咧，你就可以喺呢個位置設定呢度啦，起始頁，然後顯示私隱權統計。咁當你開一個新頁嘅時候咧，佢就會喺呢度出現。咁你可以睇下有啲咩被封鎖咗。嗱，你見到好多呢啲被人封鎖咗 ，YouTube 有咯，啱啱我開咗 AirStore 都有嘅，Booking 呢啲都有。好啦，跟住落嚟就講下呢個瀏覽器一啲獨有嘅功能。其中一個我用得最多，亦都覺得係最方便，以往我哋都需要裝唔同嘅 plugin 去實現嘅，就係呢個 Screen Capture 嘅功能。呢個 Screen Capture 嘅功能嘅用處係點咧？譬如話我哋有一個網頁咯，咁佢係好長，咁如果我想將整個網頁都變成一張圖片 share 俾人，要點做咧？就喺呢個位置，呢個就係 Screen Capture 嘅畫面咯。你撳嘅時候，你可以選擇係你選一啲地方去 capture 啦，或者係整頁去 capture。而輸出咧，你可以揀輸出做 JPEG 啦、PNG 啦，擺去剪貼簿啦，或者變成一個筆記。筆記稍後我哋會再講。咁我今次做呢個咯，撳截取。咁咧佢就會將成頁嘅圖片都 capture 咗嚟，成為一個 file。咁你就可以 share 俾朋友啦。咁呢個我係覺得比較方便嘅一個地方嚟嘅。好啦，跟住下一個想介紹嘅功能咧，就係呢個 Red Panel，就即係右左手邊啊。呢個 panel 其實正如我所講咯，所有 setting 都係可左可右，可以俾你任你改嘅。如果你唔中意佢喺左邊，你可以改佢去右邊設定面板，擺佢去右邊都係得嘅，又視乎你自己喜好咯。咁呢個所謂懸浮面板咧，就係話你離開咗佢嘅時候，佢就會收翻埋啦。如果你唔 click 咧，佢就會固定喺度咯。咁我擺翻我左邊先，因為我右邊有其他嘅一啲 tools 用緊嘅。咁佢係啲咩嚟嘅咧？其實佢會開一個 panel 喺呢度顯示一啲佢嘅書籤啊，一啲下載嘅記錄啊，你睇過嘅資料，瀏覽過嘅網頁啊，咁樣咯。咁我都仲有一個內置嘅翻譯嘅，咁試過嚟都算係準嘅。呢啲就開咗嘅咯，開咗嘅 tick 呢個閱讀清單。你譬如想咩頁紙呢一頁網頁留翻之後讀嘅，你可以加佢落嚟。下邊嗰啲就係一啲其他嘅網頁咯。譬如呢個我之前成日用嘅，就會係 check IP 嘅咯。咁你就會 check 到，其實我依家係日本嚟嘅，因為我嗰個 VPN 係駁咗去日本咯。咁譬如我想我成日都會睇下啲加密貨幣價錢嘅，咁我唔使直接開個 tab 啦，咁我就會係將佢加落嚟呢度啦，咁就撳呢個加號，就成個加咗啦。咁我其實得閒無事我就可以落嚟呢度睇睇。咁當然你亦都可以，譬如好興加嘅就係加啲譬如 AI 嗰啲 chat box，嗰啲 chat box 啦，加喺度，咁你兩邊做嘢都得嘅。咁譬如你都固定佢咧，就會面板呢度刪咗呢個。我咁佢就唔會走噶啦，就留咗喺度。咁我個人就比較中意自動收埋，覺得佢。OK，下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功能就係呢個叫做分頁平鋪嘅功能。分頁平鋪係咩嚟嘅咧？佢就係將幾個唔同嘅 tab 同一時間顯示喺同一個畫面度嘅。咁 by default 咧，佢就係會顯示最後你睇嘅兩個 tab 咯，係咁樣。
呢個同呢個啦。咁可以打直，亦都可以打橫啦。咁亦都可以選擇連續選擇3個 tip 嘅，但係佢嘅呢個設計咧，我試咗有少少低能嘅，就係你唔可以用，你只可以咁樣咯，揀咗連續揀咯，你唔可以用 Control 揀呢一跳過揀嘅。如果你跳過揀咧，佢就會揀晒咁多隻，咁所以咧，你就需要將佢哋拉埋一齊，譬如即係你想將呢個擺埋嚟咯，拉埋一齊，呢3隻加呢隻4隻做一個平鋪咁咯。佢就打橫做咯，佢亦都可以係做咁樣，大細左右你都係可以控制嘅。咁呢個功能如果你有啲嘢一路對照咧，會係幾有用嘅。咁呢個取消翻啦。再落嚟一個就係、可以話算係佢幾強一個功能，就係叫做 tape stacking。佢係點樣做嘅咧？一般 Chrome 依家都有個功能叫 tape group 嘅，我睇下有冇 tape group 喺度先。OK，我上個 Chrome 上嚟先。Chrome 呢一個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叫 tape group 嘅。OK，咁我呢個 demo group 啦，佢下邊會有兩隻唔同嘅兩個 tab 咯，你可以收埋佢變成咁樣咯，亦都可以 close 個 group 咯，咁你係有幾個唔同嘅 group 你可以開。而 Viradi 咧喺呢方面咧就更進一步啦，佢嘅 tab 咧係可以做雙層嘅。你見到我呢個 Opera 嘅 tab 下邊咧，第2層佢會有3隻唔同嘅 tab 喺度，而你撳翻呢個 Brave 呢度咧，我都有2隻 tab 喺度嘅。咁但係喺第1層顯示嘅時候咧，佢就只會顯示一隻嘅啫，就唔會好似 Google 嗰個 Chrome 咁樣打橫顯示出嚟。咁呢個對你如果開好多個 tab 咧係幾有用嘅。下一個要介紹嘅就係呢個 Workspace。Workspace 係咩嚟嘅咧？Workspace 就係俾你可以用嚟 organize 一啲唔同 task 開嘅 tab。譬如我呢度咧做咗呢度我開咗26個 tab 啦。佢係冇隸屬任何一個 workspace 嘅工作區嘅，但係我下邊咧又開咗2個 workspace，咁佢哋分別下邊都有唔同嘅 tab 嘅啦。呢個財經日常啦，咁你見到我係開咗幾個唔同嘅網站咯。如果係辦公摸魚，你又開另外一紮網站咯。咁呢個嘅好處咧就係，如果你做緊嘢，老細行埋嚟，你可以點做咧？將隻貓鼠懟上呢個位，咁就轉得噶啦，撳下個轉。嗰個中間嗰個轉輪，佢又會轉到下一個 tab 噶啦。咁你好快就會呢個就係 Workspace 功能。咁 Workspace 係點樣建立嘅咧？咁你就會喺呢度建立一個 Workspace 啦，俾個名佢啦。佢冇嘢噶嘛，咁你可以直接開嘢咯。又或者你去翻呢度冇嘅，咁你將呢一個移動佢去工作區，譬如去 Test 啦。咁你去翻 Test 佢就會見到喺呢邊啦。咁你就唔會亂咗你唔同 task 嘅 tab 咯。另一個功能係個 notes。notes 咧，其實佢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記低一啲嘢，譬如你覺得呢個嘢有用嘅，咁你 highlight 佢，又複製至筆記。咁你見筆記咧就會多咗呢一個嘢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佢係邊一個網站嚟嘅。咁亦都可以自己開一個筆記，唔係用 Markdown 格式儲存佢。方便你第日睇翻佢點樣。OK，呢個就 Markdown 格式啦，你見到 Markdown 格式。但係留意嘅就係呢度儲存嘅嘢咧，就只會係 local 嘅，暫時係升唔到上雲嘅。咁如果呢部機冇咗咧，佢就會冇咗噶啦。咁只可以做一個臨時筆記嘅地方咯。好啦，其他功能佢有 email 同埋日曆嘅，就好似 Google 咁咯。你就需要喺翻郵寄呢度咯去開嘅，佢亦都會提供免費嘅電郵地址同埋日曆服務俾你嘅。咁但係用過嚟我就覺得幾廢嘅，咁所以就冇再理。好啦，講咗咁多功能，仲有一個係唔可以唔提嘅，就係佢嗰個所謂嘅休眠功能。休眠功能係咩嚟嘅咧？就係話，譬如我哋開咗好多個 tab，因為每個 tab 佢都會一啲 memory 嘅啲記憶體嘅。咁如果記憶體越嚟越少咧，咁就會部機會好慢咯。咁我哋又唔想刪咗一啲開咗用嚟做嘢嘅 tab，但係又想臨時唔用佢咧，唔用佢會點做咧？其實系統本身咧會自動將一啲耐冇用嘅 tab 咧，將佢推入呢個休眠狀態嘅。就正如我哋電腦，佢都會自動休眠啦。如果你耐唔喐佢嘅話，咁但係如果你想手動令到一啲 tab 咧休眠咧，你係可以咁做嘅。咁最簡單咧就係你指住呢個 tab，然後將佢休眠。我而家指住呢個 tab 咧，就係咁佢
將佢休眠分頁，咁佢就休眠咗㗎啦。咁亦都可以你將成個 tab group 去休眠咯，將呢個分頁堆疊休眠咯，都係可以嘅。咁當你行埋嚟嘅時候，佢就會叫得翻醒佢㗎啦，佢自動嘅。好啦，影片嚟到尾聲啦。咁如果你覺得呢個瀏覽器都幾好用，但係你又拋棄唔到你之前嘅，譬如 Chrome 或者 Firefox 咧，因為你可能有好多 bookmark 記低咗咯。咁有咩辦法咧？你係可以將要用 VPN 嘅嘢喺呢個瀏覽器做，唔用 VPN 嘅嘢就用翻你原先嘅瀏覽器做。而你點樣可以 share 到嗰啲 bookmarks 咧？咁咧就有一個 extension 咧係幫到你嘅。咁你去到 Chrome Web Store 呢度咧。extension 叫 raindrop.io。咁當你裝咗呢一個 extension 之後咧，加咗落嚟咧，你就可以註冊一個帳號，用嚟裝你嘅 bookmark。咁我俾一個實例大家睇下，我呢個係做好咗嘅。OK，咁佢又係咁樣咯，有一個 raindrop。咁佢係可以將所有你要做 bookmark 嘅嘢咧，分別係用 folder 啦，或者用 tab 去 organize。咁我點做咧？譬如我要將呢一個呢個係其中佢一個頁面咯。咁我要加入去，我就喺度揀加嘅時候咧，你可以係揀擺喺邊個 folder 咯，擺 to be continue 咯 ，tag 咁我可能俾個 block 佢咯。OK，咁咧佢就會加咗落去。你都可以俾個 note 佢咯，咁佢就會記低咗喺個 raindrop 裏邊。咁你見我呢個係Mirardi 嘅瀏覽器啦，咁我同時都將同一個 account 裝咗喺我個 Chrome 嘅瀏覽器度，你就會見到佢係升咗過嚟。咁我可以 search 你就會見到我啱啱 save 呢個，你就可以開翻同一個頁面。我之前只係用 Chrome 嘅時候咧，我都係靠呢個升上去 Google，再升翻落唔同嘅電腦嘅。反而我用咗 raindrop 之後咧，就覺得佢仲好用過嗰個用靠升嘅方法，而且更有利於我去 organize 我唔同嘅資料。咁如果大家對 raindrop 有興趣咧，我稍後都會做一個影片介紹佢全面嘅功能嘅。最後，如果你睇晒成段片都覺得呢個 Mirardi 呢個瀏覽器唔好用，唔啱你用，你仲係想堅持用翻 Chrome，係咪唔得咧？唔係嘅，你同樣可以喺 Chrome 呢個瀏覽器揾翻呢一個叫做 Proton VPN 嘅 plugin 加翻落去，然後去翻 Proton 註冊一個 account 登入就 OK 噶啦。其實我呢度都已經裝咗一個一樣，我呢個係註冊嘅喺 Proton 註冊嘅 account。亦都有同樣嘅功能，但係我亦都發現咁樣用 plugin 加 Chrome 相對係冇 Mirardi 嗰個 integration 做得咁 smooth 嘅，有時都會窒嘅。咁所以呢樣嘢就要交俾大家考慮啦。好，以上就係呢個影片嘅全部內容。如果你覺得幫到你嘅，請分享俾你嘅朋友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多謝各位，拜拜。